大家好啊，歡迎各位嚟到我嘅頻道啊，我係阿 Chris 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我部車啦。咁2026年都差唔多去到一半啦，經過呢幾個月嚟，我自己都試過唔同嘅零件啊，都換過少少嘅嘢啊，跟住有啲地方有可能係升級咗喎。今日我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換過一啲嘅零件嘅原因啊，換咗又有啲咩好嘅地方呢？跟住依家佢成個配置會係點呢？咁然後下個星期尾咧，我就去杭州嗰度比賽啦。咁呢一個亦都會如無意外啦，會係我到時比賽嘅一個配置嚟嘅。咁首先部車咧都依然係 Leach 嘅車架啦，一個全能型嘅車架。咁就喺呢個車架嘅基礎之上啊，去不停去試唔同嘅零件啊。咁首先啊，我平時踩嘅話都係以練車係比較多啦。咁邊一對拎都冇乜所謂嘅，都係踩個感覺嘅啫。咁有時踩慣咗呢一對，咁咪換下一對可能唔同少少嘅拎。例如話我想平地快啲嘅話，就呢一對係最快嘅。如果話係涉及到一啲緩波啊，又想上下斜嘅話，就呢一對，又或者拓海嘅呢一對就比較好啦。而我今次去杭州嘅比賽咧，嗰一段路嘅距離就大概係100公里啊，爬升就700幾咁樣嘅，即係佢都要上斜嘅。咁我就諗去到嗰一啲嘅上斜位拉扯就有機會拉得好勁嘅，所以就唔適合用呢一對拎啦，因為呢一對拎係咁多對拎裏邊最重嘅。不過佢平路嗰度 keep 速係最好嘅嗰一對嚟嘅。呢一對拎係非常適合喺平路嗰度踩，同埋 keep 住一個好穩定嘅高速。但如果話涉及到一啲上斜喺斜路上面，突然要再做一個加速啊，又收慢又加速，又或者突然喺大群入面突然收慢咗好多，跟住再起腳好大力嘅話，呢一對對於我嚟講就覺得有啲辛苦。嗰個框咧其實都有一個影響喺度嘅。呢一對係因為佢個框係薄少少嘅，個外闊係冇咁闊嘅。而依兩對咧都係闊少少嘅，闊少少個優勢就係踩落去都會舒服啲，同埋側風嘅時候個影響就未去到咁大。尤其是拓海呢一對近排試咧係真係好舒服，我覺得嗰個感覺係3對拎入面最舒服嘅。咁兩者其實係差唔多嘅，最大嘅分別就係個樣啦。呢個係純圓框同埋鋼嘅拎枝嚟㗎，金屬。呢一個就係波浪框，然後再加碳拎枝，係呢一度會有啲唔同嘅，同埋佢個棘輪呢一個就係34T，佢就係54，有冇記錯嘅話，總之係多啲嘅。反應嚟講會再快多少少，我踩落去嗰一下，佢俾出嚟個反應係會再快啲嘅。條胎就係揀咗馬牌嘅啡邊胎啦，單純中意啡邊，所以就揀咗啡邊啦。咁然後馬牌幾條胎係新嘅，但係新得嚟我已經係開過嚟啦，即係將佢表面嗰一陣咧已經踩到係變到係用過一段時間啊！呢一個嘅感覺我就覺得係最好啦，所以就決定係揀呢一對拎啦。咁佢個重量係1250g 度啦。其實有啲地方我換過嚟嘅，首先就係個變速3寶咧，我就係用緊 Altegua 嘅。咁後面就壞過一次啦，之前差唔到電啦，有留意我 Instagram 都會見到啦。跟住我就直接買咗個新嘅，因為佢嗰個位咧係叉電位壞咗，你係整唔到啊，除非你真係技術好高超啦，你識嗰啲電子嘅，識得唔知點樣解體，不如直接買個咁樣仲好啦。咁我就買咗個，咁一換完落去，哇！即刻解決晒所有嘅煩惱啊！咁然之後依一個啦。之前都有啲問題，就係我上唔到個大餅，跟住係上大餅嘅時候撳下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就會有呢個反應啦。不過呢個係啱啱，因為我冇喐過佢啊嘛。先喐下佢先，順便 check 下佢依家有冇問題先。嗱，依家撳落去咧，佢反應都係慢啲嘅，唔知點解。即係我依家撳咗上大餅啦，嗱上到啦，但係頭先我撳咗幾下咧，佢都上唔到嘅。咁依家就得啦，要等佢撈咯。好似要有少少時間要撈一撈咯，所以喺比賽之前呢個我都要撳一撳定，要撳定幾下，等佢激活咗嗰個系統啊，咁佢先就上到大餅啦。但之前我就唔知點樣係咁撳咧，佢都上唔到大餅，但係佢落到細餅喎，一撳落細餅佢就落到去。咁我就諗係個大餅嗰個掣有啲問題啦。咁最終我就幫佢條線首先換咗先，換咗條線都係唔得，所以入面其實我又換咗條線嘅新嘅電線。之後我就決定將呢一個自己拆出嚟試下整啦，跟住整完之後就發現上到大餅啦，係啦。咁然後見到個齒片同埋支腿我都換咗嘅。首先一開始我係換咗支腿先嘅，我就由 XKD 嘅金屬腿，然後轉做 XKD 嘅碳腿啊，好似係，跟住再由 XKD 嘅碳腿轉做呢一支嘅。咁因為 XKD 嘅碳腿佢比較闊啊，調整個空間咧有一個物理上嘅限制啊，我冇辦法可以調到咁埋，所以我就轉咗 Red 嘅呢一支，
哇，完全係唔使煩，非常之正。我仲自己係包咗層膜喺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咧？係有少少唔同嘅，零零地嘅，咁啊確保佢唔會整花，因為都幾貴一隻。嗰陣我都猶豫咗好耐買 XXE 好啊定係 Red 好，跟住我就研究咗好多啦，亦都問過一啲單車鋪嘅師傅啦。咁以佢哋裝工嚟講，裝過好多支，佢哋就覺得 Red 係比較好嘅。咁我就覺得，咁就唔好煩啦 Red 啦。咁用呢一支腿咧，基本上亦都要換個 BB 同功率計啦。咁我都繼續用翻 XKD 嘅功率計啦，但轉咗一個新嘅 XKD 功率計咁樣。個 BB 咧，我就用翻 SRAM 嘅 BB 啦，因為支腿係 SRAM 啊嘛，我就諗住襯翻用翻譬如 SRAM 嘅 BB。再配翻一支SRAM 嘅就完美啦，同廠嘅咁樣完美嘅匹配。咁個餅我就換咗52/36，咁都為咗比賽啊嘛。咁我就諗住換一個重少少嘅餅就會好啲。用52/36、52嘅時候拖住中間嗰幾塊咁樣踩就舒服啦。咁比賽嘅時候集團個速度都有機會比較快啊，落斜嗰一啲啊，所以用52，至少都要用52啦。咁因為未用過 DA 嘅餅啊，咁我就諗不如試下用 DA 啦。咁就轉咗 DA 啦。咁然後飛輪就轉咗係 DA 嘅飛輪，係琴日先轉嘅。我之前一直都係用緊 UT 啊。咁 DA 同 UT 最大嘅分別就係 DA 輕啲啦，係啦，主要都係貪佢輕啲啦。咁比賽嗰度就會再好啲咁樣啦。咁平時訓練嘅時候就唔想話咁快消耗完個 DA 咧，我就會轉個 UT 碟片咧。其實我都換咗嘅。咁呢個碟片都換咗一段時間，就係西班牙嘅一隻輕量化碟片啦。剎車力度嗰度都係咁樣剎，冇乜太大嘅問題，係啦。之後個剎車器都依然係繼續用 UT 嘅剎車器啦，咁螺絲就轉咗鈦合金嘅螺絲，咁然後喺油嗰度咧，我自己就都係用緊原廠嘅油，近期上星期先換完嚟啊。條鏈咧就用緊 DA 嘅鏈啊，咁呢條鏈又用咗一段嘅時間。咁有腳踏啦，一樣都係依然係華呼嘅腳踏，不過轉晒鈦合金嘅軸心啊，踏片都係用緊鈦合金嘅，所以呢一隻腳踏係非常之輕嘅。係用到嚟依家都冇乜問題啊，非常之好。初頭轉鈦合金嘅時候，我有諗到會唔會好容易踩爛啊、爆開啊，咁係冇問題嘅。咁我自己仲要用加長軸咧，嗰個槓桿咧係會勁啲㗎嘛。咁我有諗過，哇，用長軸會唔會好容易踩爆嗰個鎖牙啊、嗰個紋啊？但係就冇乜問題啊。可能我自己踩就比較少話用暴力嘅踩法啦，比較均勻咁踩過多數。然後張凳咧我就轉翻 Pro Logo 嘅，我本身係用過好多唔同嘅凳啦。我最終其實試咗咁多凳，我就發現到一樣嘢，我有時咧係好容易會磨到隻腳，但磨到隻腳就同張凳係冇乜太大嘅關係，係同我個姿勢係有關係。所以我無論換邊一張凳都好咧，都總係多多少少會磨到隻腳。所以我就轉咗用 Pro Logo 嘅 R4 嘅凳啦，其他凳咧我就諗住全部一律放晒出去。其實其他凳咧都係好好坐嘅，只係我比較中意呢一張凳。當我喺度不停換凳嘅時候，點解冇一張係特別好嘅？其實並唔係凳嘅問題，係我嘅問題。一般嘅紅燈啦，咁呢盞其實係雷達尾燈嚟嘅，不過我好少開雷達功能嘅。然後順帶一提，呢一個座係新嘅，之前斷咗啦，想講係。我懷疑係呢個橡筋拉力個長期綁到第三格呢個位嘅，太緊啦，所以佢就係啦。但如果呢個位唔緊啲咧，佢又會成日走位咯，即係成日篩咗去一邊咯。所以跟我尾咧，有時有啲師兄啊、車友就提我：喂，你盞燈歪咗喎。係，其實我知嘅，係呢一盞燈嘅特性嚟，佢會咁樣傾斜咗一邊咯，都好嘅。傾斜一邊冇咁殘到後面嘅人，咁諗其實都好嘅，不過冇咁 L 冇咁解。佢嗰個底座太唔貼合佢呢一個平面啊。佢個設計唔係咁好，如果佢出一個平面嘅就會好啲咯。咁頭燈就繼續用呢一個四方形頭燈啊 ，Magic Shine 嘅1700流明港版頭燈啊，我幾中意呢一盞嘅頭燈，因為佢夠光，同埋佢有得較射得近啲，又或者射得遠啲，同埋其實你正面就咁望咧，係冇想象中話咁殘眼咯。有啲人咧，佢睇我啲片見到射住前面好似射得好遠好光，但其實如果你正面就咁望咧，唔係話真係光得好離譜。你見到我咁近射，我都可以咁樣望住就知道，其實如果你喺對面線望咧，唔會話真係好光。佢個設計就係設計得你望落係比較柔和咯。馬錶華呼啦，繼續用
但係我就加咗一樣嘢，就係呢一條嘅繩啊，呢一條係保護你，即係有啲咩事真係要爆裝備嘅時候，一下爆出去咧，咁就有條繩救一救到你隻錶啦，唔會真係飛濺出去啦。因為我研究過好多嘅馬錶支架，無論係塑料、塑膠定係金屬定係碳纖維定係好出名嘅 3D 打印嘅嗰一種咧，都係有機會斷嘅。睇個彩數好唔好，同埋你加幾多嘢啦。加隻淨係加馬錶嘅話就會好啲嘅，個重量冇咁重啊嘛。但如果馬錶再加燈嘅話，加多盞燈咧，就已經係大大增加咗會斷嘅機率啦。如果再加多個攝影機喺度咧，就更加大嘅嗰個機會。所以我就預防萬一。加條繩喺度。順帶一提，碳纖維係最容易斷嘅，係啦。但我呢一隻就比較厚嘅，就好啲嘅。有啲係好鬼死薄嘅，嗰啲就比較容易啲斷，瞓幾陣就斷咗。咁我哋再睇下個水架，就係 Elite 嘅水架嚟嘅。咁佢呢一個水架就好輕嘅，15 gram 定唔知17 gram 啊，輕得嚟，我覺得攞個水樽出嚟係非常之好攞啦，同埋佢好實淨嘅。然後依家佢最新嗰隻破卡茶都用緊嘅，好似係13 gram 啦。嗰一隻我就覺得太幼啦，好似條線咁樣啦，就變得嗰一隻我都有諗過入一對翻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喺個重量嗰度差得嗰啲啲咁多，同埋個外表我都係中意呢一隻多啲，所以最終我都係啦用翻呢一隻。咁我一直都係用緊 Elite 嘅水架，我已經用咗好多年都係呢一隻，不停換都係用翻呢一隻咯。咁呢個工具罐都介紹過啦，係一個好出名嘅牌子嚟嘅其實。不過近期練車嘅話，我有考慮過將工具罐嘅嘢換落去一個尾袋嗰度，放喺後面呢一度加多支飲品啊，因為有時踩太長途咧，得一支係唔夠飲嘅。咁然後再睇一啲細微嘅地方，例如話啲螺絲咧，呢一度之前有試過出問題啦，粒螺絲卡死咗，要用電鑽先轉到出嚟。咁我冇電鑽嘅關係，所以攞咗去單車鋪搞，咁就攞咗出嚟。咁呢一粒咧，其實都換過嚟嘅，呢粒都係鈦合金嚟嘅，好似升級助戰嘅同時又升級埋呢一個螺絲又幾好喎，所以我就一次過嗰陣就買咗助戰，再買呢一個夾，再買咗呢一粒嘅螺絲啦。嗱，完全冇攞走過任何嘢，試下磅一次先啊，應該接近8 kg， 非常之準確啊，就接近8 kg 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攞走啲嘢先啦，水樽唔要啦。嚟翻一個比賽配置嘅先。如果落場比賽嘅話幾重？講下先。馬錶佢攞唔攞啊？攞走買啦。鈴鈴啊，我近排加咗個鈴鈴喺度啊，防止啲人唔睇車啊。仲有呢個馬錶支架，到時我有諗過要唔要轉咗佢，有得轉一個輕少少，我有一個輕啲。嗱，我自己估啦，7.2啦，7.2啦依家。OK。咦？比想象中輕喎，6.9喎。我呢個馬錶支架係 for Insta 360，有時方便我裝部機喺度，又或者裝其他嘢喺度。佢呢個接頭其實係幾好啊，幾中意佢呢個頭。有時可以裝其他嘢喺度。不過比賽嘅話，呢度又多咗個平面咧，好似有少少食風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會換翻一個真係普通一般薄嘅金屬支架咁樣裝喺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同大家見證一下歷史啦，又可以再輕到幾多啊？我諗喺支架呢度有機會可以輕多30 gram 啦。講多一樣嘢俾大家聽，我今次呢個比賽我淨係會拍喺去緊嘅時候啦，同埋踩完之後喺會場啊嗰啲嘅畫面。真係比緊賽嘅時候我就唔會拍片嘅，因為佢係唔俾拍片嘅，亦都唔俾裝部攝影機喺部車上面嘅。所以今次個比賽過程咧係唔會有片睇嘅。如果你哋上網見到有其他人咧竟然錄咗個比賽過程咧，除非佢哋係有一啲特別嘅大會許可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哋喺度偷拍緊咯。所以攝影機唔帶嘅關係咧，下邊呢一度可以裝燈啊，裝攝影機嘅底座啊，都可以拆埋佢啊，真係極致嘅 Elbow 啊！係6.90啊，不如我哋播埋個人啦，我哋睇下個人有幾重先。好啦，睇下幾重先，係52.1㗎，咁即係話我依家應該係51.8或者51.7左右咯，因為有部收音啦，同埋有條皮帶喺度，會加重咗少少嘅重量就可以爬波輕鬆啲啊。係啦，咁依家咧就等過多一個星期咧就去比賽啦，到時就可以去到杭州同好多唔同
外國嘅車手啊，內地嘅一啲職業車隊嘅車手啊，切磋啦，係睇下踩成點樣啦。咁依家咧我就喺屋企嗰度會踩下機啦，咁就確保翻自己個體能都 keep 住喺呢個嘅水平啦，係啦，同埋確保自己唔好受傷先啦。因為都出面落緊雨啊，所以都出唔到去踩啊。我都想出去踩下。我諗下星期去之前會有1-2日冇落雨嘅話，就可以俾我出去試下部車。我諗都冇乜太大問題嘅。我自己喺屋企踩機啊，自己 check 過都冇乜事嘅，其實係啦。同埋本身都用開嘅嘢都唔會話有太大嘅問題咁樣。咁今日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，咁就祝我好運啦！睇下下星期究竟可以踩成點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